嗱，呢个我就真系唔知啦吓，即系如果佢哋系敢报唔敢报呢个佢自己决定啦。不过我觉得呢件事咧，即系记者协会都开咗，即系开咗记招啦，可以话真系，咁系非常之严重嘅。咁佢哋都提出咧，系好多个名啦，即系好多机构啊，好多个新闻从业员啊，甚至佢啲家人啊，或者佢哋工作嗰啲人啊，上司啊。或者租地方嗰啲业主啊，好多都受到呢啲滋扰恐吓，咁所以咧，呢个系可以讲咧系轰动，唔单止系轰动香港，系轰动其他地方嘅新闻嚟嘅。即系其实好似记协都有提到啦，可能咧其中一个原因咧系即系想嗰啲人唔好做咯，即系唔好做记者咯，咁或者系唔租地方俾佢哋啊，或者各样，咁呢个系即系好严重嘅。咁个问题就系、是，即系会唔会，即系好多个咧？因为佢提出咗好多十个噶嘛，系咪个个都会出嚟报警啊，或者系即系报案咧？咁我哋睇下啦。咁呢啲系佢哋自己决定。咁嗱，你睇最近又有另外一单嘅丑闻啦，就系、是、嗰个舒适堡咧，嗰、那个健身中心，咁啊无端端话要结业，咁啊即系涉及好多人，咁系好多人，好多人涌出嚟报嘅。啊，幾千人啊，定唔知咩嘅？咁所以即係你睇到有啲嘢發生，係有啲人係覺得佢係可以嘅，佢咪出嚟報咯。咁呢一件事，記協呢件事，當然係唔可以同舒適堡呢個咁樣去比較，但係都係有好多人咧係受害。咁可能咧就係未必係金錢上嗰啲受害啦，但係咧佢哋話俾恐嚇啊，咁各方面嘅嘢咧。咁呢个我相信系好严重嘅，咁就即系睇下啲人会唔会出嚟报啦，亦都睇下即系当局系会点样去处理呢件事。不过咧，我会觉得咧，即系呢个情况咧，系对于香港嗰个唔系净系新闻自由啊、表达自由啊、言论自由嘅影响，系成个形象啊系好差。咁你可能都有留意到咧。最近亦都有人出嚟讲话香港形象，尤其是喺国际社会个形象咧，系差，系好负面。咁呢个咧就系啊，你嘅老友啊，林郑月娥啊，好耐好耐都冇出过嚟噶啦吓。咁最近佢喺深圳啊，有间大学嗰度请佢唔知做顾问啲咩，咁佢又发言，咁佢又提到即系话香港嗰个喺国际社会嗰个形象好负面啊。即系佢觉得系应该做啲嘢，咁但系佢觉得话做啲乜嘢咧，我就真系拗晒头，因为佢提到咧就话，即系佢话而家嗰啲以前嗰啲情况可能都过去啦，而家大家积极啲，咁系发展大湾区，咁佢更加讲到咧，即系同内地大家多啲合作咧，佢提到呢个一地两检咧，佢话个效率咧就唔好啊，唔够高啊，咁啊应该做咩咧？就应该咧。合作檢查一次放行，咁我都未試過一地兩檢，我唔知係咪即係咁麻煩，咁仲要合作檢查就一次放行，咁但係我咧係最近一年啊，或者更多係聽到有啲建制派嘅人講咧，佢覺得香港嗰、一國兩制獨特嘅情況咧，係一定要得到保持。維持嘅，如果你真係融合晒啊，冚唪唥一齊咩都一齊做晒，甚至冇晒，唔需要檢查添啦吓，咁樣搞法咧，香港係冇晒個獨特性咧，對香港係不利嘅。咁尤其是如果你想同國際社會嗰度講話，即係將嗰個負面嗰個形象盡量去消除咧，咁你應該更加凸顯翻。香港喺呢个基本法、中英两声明啊、一国两制嘅政策之下，香港嗰个特殊嘅地位啊嘛，咁我希望咧系即系如果同意嘅咧，即系有啲人咧都会肯出嚟讲嘢，就唔系好似林郑月娥咁讲。当然我相信佢讲，佢系好相信嘅，咁但系我相信有啲人系唔同意，系向嗰个方向去行噶嘛。咁但系即系林郑月娥都讲，就系话。嗰個負面形象好差啦，咁佢都覺得咧係應該做啲嘢咧，係去改變。咁我都同意，即係我哋香港一向
就係有喺一個國際社會，無論嚟自西方、嚟自東南亞其他地方嘅人，我哋都歡迎佢嚟做生意、嚟讀書。咁我哋希望咧係繼續係咁樣做。咁我哋就唔好話側埋一邊。咁但係而家嗰個地緣政治嘅情況係好嚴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咧就呢個係好多人都會同意咧，就係話真係會影響個經濟添啦，個政治形勢亦都影響到個經濟嘅情況。咁你記得林健鋒啦，出嚟喊嗰個行政會議成員、立法會議員，佢嗰日喺電視訪問，佢都話，即係而家個經濟差咧，係最近50年嚟咧係最差。咁我睇到最近新世界嘅老闆，亦都出嚟講咧，係呢幾十年咧係好差嘅經濟。咁個問題就係，我哋大家係點樣要去做啲嘢，係改善化曬香港嘅環境、經濟環境、政治環境、社會環境，令到咧所有人都認為呢個係一個即係安全、自由嘅地方，同埋咧係有一個優良嘅營商環境。希望可以吸引咧，系更多人，本地人、外地人咧，系嚟投资。如果唔系咧，我相信都真系都几麻烦，因为啲人咧都猛咁讲，哎呀，而家唔掂，可能咧系一路继续或者更加唔掂，咁就好惨啦。即系呢几百万喺度住嘅香港人，我相信呢个咧系要大家要去努力去寻找答案。其實咧，英國有發表香港半年報告啦，都有指出咧，23條啊等等啊，係損害香港嘅國際聲譽啊。其實呢個係咪國際已經有咁樣嘅共識咧？咁樣嘅睇法啦，都已經差唔多定型啦，咁樣。有啲國家就係嘅，嗱，你英國有報告，美國有報告，最近聯合國都有報告啦，又提到周恆同啊，提到各樣嘢，即係周圍都有報告。咁但係當然有啲係親北京嘅人就話，即係佢話"一帶一路"啊，嗰啲人都唔知幾支持，或者非洲啊嗰啲，咁係有不同嘅意見。但係問題就係，如果我哋想吸引翻，即係以往同我哋好多交往啊，做生意嘅人。或者其他嘅人，你就算講東南亞邊度都好啦。咁人哋提到對呢個國安法又好，呢個基本法23條，維護國家安全法律係有憂慮。咁我覺得係當局係應該要去即係睇下。亦都我都上一次都同你講，有啲建制人都覺得，喂，都咁多年啦，係咪都可以鬆啲咧？係咪需要攣到咁緊咧？即係有人私下係咁講嘅，不過咧係冇人咧，冇人敢出嚟講，因為佢覺得咧，佢出嚟講咧係可能咧未必受到不測嘅，但係就會即係佢哋會好驚，咁所以即係我哋要成套去睇噶嘛，咁所以就即係點都好啦，我哋繼續係希望香港人。系真系好似行政长官讲，喂，嗰个自由啊，喺我哋个基因嗰度噶嘛，个自由喺咗个袋噶啦。佢话你揞下个袋就揞到出嚟噶啦，你问下啲记者睇揞唔揞到出嚟啊？即系大家去揞下，系咪咁自由？系咪咁安全咧？咁我哋希望可以系啦，可以系好似以往咁自由、咁安全，又可以表达。又可以游行，又可以示威，又可以请愿，又可以搞论坛。几时先可以翻返去嗰啲日子呢？